我想講一個咧超級狡猾嘅 Starbucks 想賺你多啲錢嘅方法，就係咧我而家啱啱喺 Starbucks 啦買咗呢一個咧叫做Ruby Grapefruit Cold Brew 咁樣啦，跟住我想講咧呢扎嘅即係好引導你買嘅圖啦，其實佢係完全冇寫呢嚿嘢幾多錢嘅。佢隔離咧就寫晒其他嘢幾多錢啦，但係呢個係冇咯。跟住咧，我一叫仲要叫最細嘅 size 已經係47蚊咯，勁奸咯，係完全冇話俾你知係幾多錢嘅。所以你要主動問佢幾多錢啦，你先可以知㗎咯。即係嗰個 menu 上面係冇47呢個字嘅，仲要咧佢會令到你以為你嗰份嘢係咁多錢，因為咧我想講咧係menu 上面咧有其他個名好似呢杯嘢嘅嘢，其實嗰杯menu 上面嗰杯嘢咧，唔係呢杯嘢嚟嘅，但係會誤導你覺得你嗰杯嘢淨係30幾蚊嘅啫，真係差，所以大家要留意啊！呢啲嘅令到你跌錢嘅陷阱。